啊，我哋啲朋友咁歡迎你。射射埋嗰啲咁熟口面，有個美女喺度喎。要控制。你好，你好，祖兒。哇，你比你都 keep 得咁 fit 嘅，歡迎你。你好靚啊，好精彩啊。真係啊，真係啊。係啊，我頭先一路聽你唱歌咧，我一路諗我可唔可以好似你咁唱到咁好聽啊？去到呢一個嘅境界。每一首歌都是，我不知道，真的唱到我很感动啊。我不知道各位觉不觉得呢，是每一首歌，即每一个歌词，每一粒音都唱得入心啊。是我很希望我可以以你为我榜样。哇，多谢你祖兒，有你，有你真的，我不是讲笑啊。其实我上一次有你看你的时候，因为祖兒真的佢係進步神速的一位香港的焦點歌手，真係因為發覺已經你好似唱到有啲人多點樣使用勇氣咁滯啦，我覺得。唔係，我每一日都學你話齋，我都練緊個謙同埋個虛㗎。啊，幾分？多謝，多謝。咩咩？咁樣，我其實呢句咧，唱幾句咧。其實我可以企到喺小鳳姐嘅台上面，我覺得已經好榮幸。我記得好幾年前你都邀請過我做你個演唱會嘉賓，你仲安排咗我坐喺嗰個位置出場，你記唔記得？係我坐喺嗰度。係咩？你記得坐啦，調轉咗。係咪調轉咗？係咁，我都我哋唱邊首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唱邊首？我真係又唔記得，不如係兩夢煙水淚啊！我都懵下懵下，懵是幸福的。小鳳姐，我驚踩到你啊！怕唔怕？我都話啦，我睇阿 Lam 去演唱會嗰度都講，我俾人踩慣。係啊係啊，唔緊要，我知道突然間捉你出嚟咧，真係冇準備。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。係啊，咁你揀一首歌啊，我哋大家都識唱。不如就這個你嚟緊呢首，哎好喎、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，唔該。咁我但唱到幾多咪幾多咯？啊得，係啦得，可以近距離望到你唱，唔係個個都有咁嘅福氣。知道在那天边可会有尽头，只知道逝去光阴不会再回头，每一寸雨水伴每一个梦想，不知不觉全流走。从来得失。
咧永遠咁幸福愉快。多謝，我都祝小鳳姐你成日都咁靚，永遠係我哋嘅傳奇。好，多謝各位。咁呢一分鐘啊，你哋今晚真係好有耳福啊！聽到啊，我哋成日都冇乜機會同阿祖兒合唱啊，突然之間我要捉住呢一個機會，終於有機會正一正啦嚇！你記住下次你開演唱會，記住啊，我會嚟㗎。